嗱，今日咧，我哋咧，啊，幾時啊？咩咧？先食呢個朱古力，我同呢個啦，呢個啦，你睇下唔該。耶！仲有呢個？啊，呢個擺俾佢。呢個係你老味個阿妹。係啦，依家一齊食呢個。人哋介紹得幾好味。我有食。我自己買幾盒。我有食。你開食乜鬼啊？冇錯。貪錢啫，唔好嘈啦。係咁錢啫，揾唔錢你。呢個食啊，跟住啊。話俾有客人㗎，咁衰㗎。跟住啊，再嘈翻你。你就喺度諗咗啊，諗咗。即係佢俾我嗰陣時，記得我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自食，全部人自食第一粒。啲味咧係有啲煙頭出奇蛋嘅味。好，全部不過咧就人食第一粒。冇佢咁，即係口感唔同嘅，同埋一粒粒嘅。粒嘢咧有。嗱，喺見到咧係咁樣嘅。有牌子啊！整唔到啊！點啊？我見嘅。濃濃地嘅。唔係咗咪？即係一買唔好人食，即係等佢溶一等佢，咁你就明。我有食。呢啲一陣間我會食㗎啦，你冇得食㗎啦，自己買啦，拜拜。歡迎大家試買，噔噔噔噔，拜拜，噗噗噗噗噗噗。